Hello，我係肥大利。如果你中意我嘅視頻呢，麻煩你訂閱我，同埋俾個 like 我啦，多謝。我哋咧翻去大陸咧，過咗羅湖關，嚟到羅湖口岸。我哋預約咗咧就去整牙，有專車嚟接我哋去牙醫診所睇牙嘅服務咧，就比香港咧就平靚正。睇完之後咧，我哋坐地鐵去東門市集。我哋出咗地鐵咧，就先食個晚餐，醫下肚個肚先。我哋揀咗個椰子雞煲，個雞煲都幾鮮味啊！食完個雞煲咧，我哋就去東門老街行下。嗰個市集咧就好多嘢都食喎，好多個檔口，人山人海。美味长沙臭豆腐，闻起来臭，吃起来香。湖南很美，外地的金牌小吃，火干天臭豆腐，长沙一绝。我们的臭豆腐是从长沙空运而来，外酥里嫩，纯天然食品，无任何添加剂。我怎么感觉在那边啊？现场免费，去过长沙的朋友都知道，来长沙不吃长沙臭豆腐。跟住我哋咧入咗個東門市集，哇！入邊仲更多嘢食喎，你想食咩都有，應該留翻個肚，入嚟掃街就啱啦。看一下啊，拉米呢？来干嘛，老板？哇！呢度你最中意嘅食得好啊，肥晒，幾錢啊？20蚊咋嘛？嗰次去咩食5啊？行完市集咧，就坐高鐵、火車咧就東莞茶山。到咗茶山咧，阿嫂咧個細佬咧就載我哋返屋企住咗一晚。另一個朝早咧，去咗東莞海園。嗰度養咗好多錦鯉，好大條啊！再睇到有啲古畫，有間手信店都係一般，都冇買到嘢。跟住俾咗100蚊入場券呢，就上咗個古建築物個屋頂，
睇到好多舊城嘅有錢佬嘅屋企。剛剛呢，有個古箏同埋二胡表演。母的在这里，你看到没有？最後呢，去咗國貿商場呢食嘢，食完呢揸架車呢就去火車站，哇！中間勁塞車，花咗個幾鐘頭先到火車站。趕唔到班車，冇位坐喎。到深圳旅程呢就結束啦。我呢就會去澳門，到時見啦。